咁大張嘅，好似成個門咁。林浪哥哥啊，林妮姐姐啊，點解咧？你哋會畫到幅畫咁大張嘅？其實咧，我哋畫嘅大部分都係一啲嘅弱勢社群啦。咁你知道佢哋喺社會嘅聲音一直都係俾人忽略啦。咁我哋啲畫大啲，其實就係想佢哋聲音可以大啲，呢個社會可以聽到咯。咁啊，其實啲畫就話大唔大嘅，已經係我哋嘅極限。因為我同我先生咧都係住唐樓嘅，咁啊冇 lift 搭啦。咁如果張畫再大嘅話咧，就落唔到樓梯㗎啦。亦都可見香港嘅居住環境係幾咁擠迫啦。冇錯啊。咦？但係林浪啊，我發覺咧幅畫咧有對母子喺度喎，但係咧個感覺又好似好逼咁啊。其實咪有啲咩意思喺入面㗎？係呢張畫咧就叫做板間人啦。其實就係受一單新聞感動而畫嘅。咁啊 BB 同媽咪咧其實住喺一間得幾十尺嘅板間房裏面。咁因為地方太逼嘅緣故咧，就逼埋喺張床嗰度瞓。咁因為咁就焗親個 BB 咯。咁其實畫呢張畫係想諷刺咧，香港一個咁富庶嘅地方咧，竟然都有啲人咧，原來每日係過緊一啲咁慘嘅生活咯。咁我覺得其實板間房劏開緊嘅咧，唔係淨係一個人嘅基本生活空間，而係一個生存嘅尊嚴咯。好有意思。我知道咧，你為呢幅畫咧仲提咗首新詩喎，不如同我哋分享下。好啊，好啊。呢首詩叫做《很小》，這世界很小，像個井底，小得裝滿了我們。這時代很短，像條蚯蚓，短得吃不盡泥濘。我的話很圓，像口空氣，可別呼出了就算。其實首詩嘅意思係想講即係人係好渺小咯，但係雖然我哋好渺小，但係我哋需要去改變咯，係咯。林妮姐姐啊，我知道咧，你呢幅畫就叫做紙皮人啦。點解你要畫啲執紙皮嘅人咧？因為咧我就係住喺西環舊區嘅，咁每一日咧都一邊咧就見到啲執紙皮嘅婆婆好辛苦咁樣推住車仔啦為生，咁但係另一邊咧又見到啲地產商掘地成癮起豪宅喎，形成好強烈嘅對比。咁喺我哋住嗰棟大廈咧，都有一個80幾歲十方嘅葉婆婆，咁見到咧佢個背脊咧係駝背得好深，好似一座山咁。如果喺後邊望落嚟咧，好似唔見咗佢個頭咁。雖然係咁講啦。咁但係咧，佢亦都自己冇申請綜援啦，全憑自己好誠實、好踏實嘅付出，咁覺得喺佢身上其實係呈現出一啲好強大而卑微嘅人格美。咁啊，佢都係默默咁樣同地產霸權去抗爭緊嘅。咁你哋有冇為翻呢幅畫又提翻首詩咁咧？都有嘅。呢首詩咧就叫做《十方的怪蟲》。背弓彎成一座山，往他後看，頭不見，驚天地，泣鬼神，似沉重的怪蟲，以凌厲的腳步踏破你的輕視，滿載歸來眼發亮，強大而卑微的人格美，戰勝了黑暗間的清晨。咁其實我就係想用一個沉重嘅怪蟲去比喻呢個十方嘅婆婆。雖然睇落嚟好似好牙雜，唔係幾好睇咁樣樣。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佢內在係潛在住一啲好神秘嘅力量。我哋做呢啲作品咧，唔係想單方面咁去幫一啲弱勢社群。相反都喺佢身上咧睇到，即係學習到好多精神咁樣。咁你哋喺畫畫嘅同時啦，又會題詩，其實會唔會怕咗咧睇畫人嘅想法咧，即係局限咗？不如咁啦，即係打個比喻，我覺得就好似一首歌咁樣，畫咧就係好似個旋律咁樣，而詩咧就好似歌詞。如果兩者係配合得好好嘅話咧，呢首歌係會更加能夠感動到人嘅。其實即係詩嘅意境，如果同畫係一致嘅話咧，其實係唔會限制咯。但係我哋如果怕嘅話，最多都會怕。其實啲人睇完之後，冇諗法咯。係，今日咧好多謝兩位咧帶咗兩幅咁有意思嘅作品上嚟啊！希望你哋有更多更加好嘅作品啦。好，多謝晒，多謝晒。